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介紹我呢一個新買嘅堆肥桶啦。咁咧呢個堆肥桶咧，其實就係將啲廚餘啦，加啲 EM 菌咁樣咧，堆到一定嘅日期，例如1個月咁啦，然後佢會有一啲嘅廚餘發酵嘅液體啦，咁倒出嚟之後咧就可以開稀佢咧，稀釋佢淋菜嘅。咁我買呢個發酵桶咧，廚餘桶咧，就係因為佢呢一個材料咧係用一個5號嘅 PP 膠做嘅，咁我覺得比較安全啦，同埋放心一啲咯。咁我點解要買堆肥桶？係因為咧，我就最近咧就學種菜啊，咁我咧就喺社區園圃嗰度咧種咗2期嘅菜啦，咁我就覺得都幾中意，咁所以咧就試下用堆肥嗰啲肥咧去淋菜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堆肥桶啦。其實佢啲顏色都幾討好嘅，同埋望到啲顏色都好開心咁樣啦。咁佢係密封嘅。咁初其實我好耐之前都想買，但係一直都會擔心呢會唔會係好臭啦咁樣。咁但係點都要試一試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唔使100蚊嘅，係啦。咁我用到依家都已經個幾月啦，我覺得係完全冇臭味嘅。我擺喺廚房呢，係完全聞唔到臭味嘅，打開都冇臭味嘅。咁我好快脆呢，就將個水喉呢，即係佢嗰個流嗰啲汁液嗰個掣呢，扭咗落去啦。咁然後跟翻去說明書講呢，我係鋪一塊膠網落去啦。咁其實可以隔到佢嗰啲細粒嘅渣滓咧，都 OK 嘅。咁我就試過喺面，但係後尾都係覺得鋪翻落底係好似比較穩陣一啲啦。咁我就預先預備咗係1盒嘅橙皮啊，同埋一啲植物性嘅廚餘啊。咁我咧呢一桶廚餘嚟講呢，我都係完全冇俾動物性嘅廚餘嘅，係啦，我全部都係用咗啲蔬果類嘅植物類嘅。咁我就會將佢哋盡量剪細粒啲咁樣，等佢容易發酵一啲咁樣咯。咁其實我之前呢做過酵素，但係因為酵素呢，用嘅廚餘呢唔多，而又要開稀水啊，即係要溝開水呢。咁好似擺到廚房1樽2樽呢，好麻煩咯，同埋都會惹曱甴啊嗰啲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呢就鋪咗啲橙皮啊，同埋啲廚餘落去啦。咁就將佢連個桶呢附送嘅1包嘅 EM 發酵菌呢，就擺咗2殼落去啦。咁佢嘅說明書就係話係1層廚餘，然後呢1層呢一個嘅 EM 菌啦，係啦。咁唔使一次過呢，係堆咁多層啦。咁我每儲咗1湯碗，咁我就會擺落去咁樣咯。咁用到依家其實都個幾月㗎啦，咁係個廚房係完全冇味咯，打開蓋都係完全冇味嘅，咁就可以好放心啦。即係又冇話惹蚊滋啊，冇話惹烏蠅嗰啲咁嘅嘢咯。咁佢呢一個蓋呢係密封嘅，同埋有個啪掣落去咯。咁每一次一儲到咁上下嘅廚餘呢，我就會係再鋪落去咁樣咯。咁其實呢，面頭已經見到有一啲嘅白毛白菌絲嘅啦。咁因為係第一次係去用呢一個廚餘桶啦，咁
根據說明書話咧，嗰啲渣咧發酵完之後咧，都可以攞去鋪落啲泥裏邊咧，係種菜咁樣都係可以嘅，係啦。不過咧，用到依家已經個幾月啦。咁我發覺其實佢依個發酵菌咧係冇整廚，即係冇整嗰啲酵素咧咁容易發酵。咁但係我睇翻買呢個桶嘅評論咧，佢哋又話早期配送嘅 EM 菌咧係發酵得好啲嘅。咁但係咧最近咧係好似發酵得冇咁好啊。唔知係換咗啊，定係個質量問題啦。咁所以之後咧去到差唔多已經擺滿晒之後咧，我又買咗一支液體嘅 EM 菌咯。睇下會唔會真係發酵得好啲啦。咁同埋咧，我亦都喺中間試過咧，係擺一啲砂糖喺嗰啲發酵粉嗰度咧，EM 菌嗰度上面啦。咁又真係好似咧發酵得好啲喎。咁所以之後如果有更好嘅方法咧，我都會分享俾大家嘅。同埋咧，原來係已經一整桶嘅廚餘咧，其實都唔重噶喎。係啦，就係依家畫面見到嘅呢一支咧，就係液體嘅 EM 菌啦。咁其實我呢一桶廚餘咧已經滿咗噶啦。咁但係因為我見佢都係得少少菌絲啦，面頭白色嗰啲咧菌絲啦，咁所以我就又買咗呢一支啦，再噴少少喺面啦，睇下會唔會加速佢發酵咯。咁亦都係根據佢說明書話咧，大概即係一個月咁上下啦。我唔係好記得準確嘅日期啦。咁喺一個月之後咧，我都係開始咧係每一日咧咁去扭開嗰個嘅水喉啦。咁然後咧係去睇下佢有冇一啲嘅廚餘嘅水啦流出嚟嘅。咁就用個樽咧裝住佢。咁每一日咧都係我發覺係都有少少嘅，咁但係當然2-3日咧就會多少少啦，即係如果隔2-3日先流一次放一次水，咁就會多啲嘅。咁我用呢個樽啦，咁呢個樽咧就係裝住咁多，咁可以咧用水喉水咧開稀佢開滿一樽咁咧，然後可以淋菜㗎啦。咁其實咧唔臭㗎喎，呢啲廚餘水。即係發完酵嘅廚餘水咧，唔臭嘅，一啲味都冇，反而有一種咧酵素嘅香味咯。咁好啦，今日咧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係有興趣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試下咁樣堆肥啦。